好啦，呢個係第二款啦。咁第二款咧，佢個外殼咧，其實嗰個形態咧都係同佢一致嘅，係啦，都係同佢一致嘅。咁我又度下尺咯。頭先嗰個我好似冇度到個高度啊。一陣間補度啊，即係俾翻張相嚟嗰陣。係啦，咁佢咧呢一個咧個袋口都係一樣嘅。咁但係咧佢又好似闊啲喎，擠到我隻手嘅。係啊，擠到我隻手嘅嗰個唔得嘅。咁好啦，咁我度咗尺先。咁咧佢個袋口闊度，係啦，我 zoom 近少少先，再近啲先。係啦，咁呢個闊度咧就大約係平度啊。我而家喺度買緊大貨，係10點啊，唔係11，係啦，好明顯大過頭先嗰個款嘅。好啦，直度就又要遠翻啲啦。好，直度咧就21.5，係啦，佢個直。咁跟住咧，佢咧呢個構造係點嘅咧？就係咁樣啦，有個8鈕啦。咁其實呢個係佢個側袋嚟嘅，遠翻啲先。係啦，咁佢會呢個尋日所講嘅形容咧，就係佢破咗嗰個衫嘅，即係前面嗰兩個袋啊，個側邊。係啦，咁我依家咧俾埋件衫你睇。係啦，咁咧佢個衫咧就係我搬過少少先。係啦，佢件衫咧，咁一陣間俾你望下啦。咁咧大致上咧都係咁樣一隻手板咁樣嘅大細。咁如果咧我要將呢個袋變成呢個袋咧，其實咧就一定要裁走起碼一半嘅。咁當然留翻一半嚟收翻個紙口啦。我 zoom 近少少先，係啦，咁樣嘅呢個袋我拍落去，再擺落去，係啦，咁就好明顯見到咧，呢個袋就係由件衫嘅左袋移植落嚟嘅。咁佢構造咧就會有唔同噶啦。咁本身咧佢有個風琴噶嘛，咁佢呢個袋就冇嘅，但係咧佢要保留呢個側袋。咁我度過咧，其實呢個側袋咧就已經係因為我哋整走咗個風琴同埋裁翻細呢個長度啦。咁其實佢係會收短咗嘅，係啦。咁佢係保留呢一組嘢嘅。咁佢入邊個構造咧都係同頭先個袋係差唔多。咁但係反袋嗰度咧，都反俾你睇一次啦。好啦，咁反嗰個袋咧，基本上頭先嗰個咧係不相唔係叫不相伯仲，應該係大同小異。佢都係咧嗰個骨位咧，佢收得係靚嘅，因為佢呢啲咧網布就即係完全係見唔到佢有披口咯。係啦，齊整嘅咁樣嘅，咁一樣係會打8個窿嘅。咁本身珍同我拗唔使打8個窿啦，即係睇相。我話你睇版都知啦。咁但係即係第一件咧，左邊嗰件咧，個相即係客工相嗰度定係咩？阿 Carrie 嗰張相咧，最左手邊嗰度咧，嗰個袋咧就會係呢個鼻袋嚟嘅。
即係呢個鼻袋走出嚟啦。咁但係佢嗰個袋咧就要想像下個後腹係點樣。咁變咗咧，我都即係想叫阿 Carrie 幫手咧，可能叫個客影個後腹俾我哋咯。如果唔係都幾難，即係估計佢個後腹係點。因為我見佢就似係用呢個袋，咁咧佢就有偷咗少少呢兩條邊，咁但係佢個後腹究竟會唔會有呢條反光帶咧？咁啊，真係一個疑問嚟嘅。如果有嘅話，其實都幾影響個物料啦。咁但係我見佢都保留住呢一個即係筆插啊，係個筆插。咁頭先嗰個袋咧就會有呢一件衫嘅打橫 logo， 係啦，即係我第一個款咧，同你講個打橫 logo 咧，佢就變咗咁樣打直攞咗嘅，係啦。咁大致上係咁樣嘅。咁紙樣嗰方面咧，其實我就收埋咗喺自己個夾萬嗰度啦。咁其實佢咧又唔係完全係唔齊紙樣嘅，係啦。咁我當然就唔想唔見客嘅紙樣啦，咁所以我就自己影印咗嚟做嘢。咁當然即係可能老細嘅角度就覺得我喺度嘥資源，咁即係我今朝早都 WhatsApp 咗阿卡曼，即係我都即係表示翻自己都即係願意係即係可能揾翻阿連姑娘你點樣去即係減少個紙用量啦。咁我話請教咗你㗎啦，咁起碼止咗佢個火先啦嚇。即係雖然佢冇鬧，即係佢冇用言語上鬧我，咁我自己都即係感受到佢嗰種火氣啊嘛。係啦，咁講翻呢度啦，係啦，呢個就係大嗰個同細嗰個嘅紙樣。咁其實見到咧，佢呢度寫住魔術貼。咁頭先嗰度兩個袋都唔見有魔術貼嘅喎，係啦。咁所以咧呢個咧都係一個疑問嚟嘅，點解會有魔術貼咧？咁頭先個袋兩個都冇嘅，係啦。咁佢又有寫住毛帶咁樣啦。咁我估毛帶嘅意思咧，就係佢第三個冇交出嚟嗰個板上面啦。咁其實佢唔係用帶，佢係用橡筋噶嘛。咁橡筋咧喺邊度嚟嘅咧？咁我就見到咧個件衫上高咧，其實個底下啦，係啦，佢個三腳係啦，見到個三腳係咪？係啦，咁移過少少先，係高啲 ，OK， 係啦，咁咧個三腳嗰度咧就有條繩，即係有條橡筋嘅，豬鼻都係佢嗰個款嚟嘅，係啦，爭在呢啲帶就唔用得噶啦，因為佢呢個繩扣咧，係個繩扣咧就呢啲帶唔用得啦，咁變咗我哋財帶就可能要用呢啲位置啦。呢個架拉底係架拉底，架拉底呢啲位，咁其實佢咧個加拿大咧呢個位咧就破晒骨啊！其實我以前做咧一定係唔會咁樣破骨，即係我會係兩幅袖，佢而家變咗四幅袖，即係四片嘅袖咯。咁佢變咗嗱一。就係佢有個鼻袋啦，呢度就斬開咗啦。中間即係個袖衫頂嗰度咧，佢呢個位咧又破咗一下啦。跟住手臂位係啦，手臂位個後腹又破咗一下。跟住咧個袖底咧就變咗一大條骨，就用唔到，我覺得真係嘥鬼咗。咁頂帽咧可以劏咗佢塊布出嚟用嘅，但係佢入邊係即係呢啲里啦，其實佢厚身嘅210T 咁樣嘅，係啦。咁
變咗就3片帽你再加呢個3片帽啦，係啊，3片帽嚟嘅，即係嗰啲 sportswear 係有呢啲啦。咁呢度確實係有魔術貼啦，但係我見唔到即係嗰件即係客嘅俾我哋件版係有呢樣嘢咯。係呢一個筆紐咧係我嚟筆另一件，即係有機會係保暖嘅保暖嘅棉褸嗰類啦，即係呢啲常見嘅喺 sportswear。不過佢呢幅嘢比較大幅咗啲嘅，係啦，佢去到呢度嘅啫。咁其實基本上咧呢個位咧用唔到幾多，可能係可以擺到豬髀，係啦，豬髀呢啲位咯，湯嘅話。咁咧佢條帶咧，可能我會劏啲領啊，係啦，領呢啲位咯，領呢啲位咯。咁其實係呢度2塊嚟噶嘛。咁同埋咧貼啦，領貼啦，咁呢啲都可以攞嚟劏嘅，係啦。咁變咗咧，我就估計咧，其實7件都係好標準嘅搭法噶啦。因為如果你要就翻頭先嗰啲袋咁樣去裁咧，你一定係會劏走咗呢個袋穿咗個窿啦。咁你上面又用唔到喎，你點樣用咧？你最多都係即係攝啲碎料喎，碎嘅料就係譬如豬髀啦，或者係一啲即係總之係細塊啲嘅材料嘅裁片咯。係啦，咁呢啲邊位我都係考慮睇下可唔可以用到喺佢啲繩啊嗰啲。咁其實尋日我同李姑娘即係夾硬拍，你睇下拍到咁樣啦，即係個袖都唔夠長。你呢度仲要係湯嘅，佢係有橡筋㗎嘛，縮橡筋。咁變咗呢度佢係一個袖級咧係斷開嘅，再楞你咁樣咯。係啦，咁咁變咗你呢度界度周圍都係，即係佢呢個袋呢個袋啦。嗱，你見到佢係斜向呢邊，就係咁樣咯。咁所以點解我話，如果個袋係嗱，我反翻轉個袋先啊。係啦，咁如果反翻轉個袋，咁就睇下，假設如果我真係要複製翻呢個袋出嚟咧，咁呢度咧就全部都要拆晒。呢塊嘢其實就唔可能反轉嚟用啦，因為打穿咗噶嘛。咁你呢度唔可能係打穿噶啦，你明我意思嘛？即是話，如果你要所有呢個款嘅袋都係向呢邊斜咧，咁我就1件衫只能夠做到1個，咁變咗咧呢個袋唔用得啦。咁一係我就要拆件啦，就複製呢個袋出嚟啊，咁就會做到好多嘢咯，同埋唔夠紙樣咯，即係個紙樣要自己畫咯，你明唔明我意思啊？即係我講咗咁耐就係咁嘅意思咯，咁就係咁啦。